繼上2集之後，有好多觀眾都問我究竟富國島動物園值唔值得去？如果半日又玩唔玩得晒？今集就會同大家一一揭曉答案。睇之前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啊！今日咧係嚟到富國島嘅第3日啦，咁我見今日天氣好咧，我就準備出發去野生動物園。咁由中部坐 Grab 去咧，大概半個鐘。咁我都建議大家嚟富國島嘅時候咧，啲 schedule 都唔好預先約好嘅，因為咧佢臨近呢啲雨季嘅天氣咧，佢真係隨時可以話落雨就落雨。咁所以大家咧可以嚟到嘅時候咧，睇翻天氣報告啦，再去決定究竟嗰一日嘅行程你係想去邊度咯。陣間都會同大家分享行動物園嘅攻略。我哋而家入場先。咁呢個動物園咧可以分為 Safari 區同埋 Zoo 區上下2個區域，咁分別咧有2種嘅遊園車。第一種就會係你而家見到嘅 Zoo 區代步車啦，咁佢係需要額外俾錢買飛嘅。咁我而家去買飛先。咁普通嘅 Zoo Tram 咧價錢係10萬嘅越南盾啦，大家咧可以按照需要去揀坐普通定係 VIP 嘅私家車。咁而家咧就同大家行個 Zoo 區先。好緊張，我仲要坐出邊呢個位。咁第一站咧，佢擺低我落嚟個好似爬蟲館咁嘅東西，咁佢有好多蜥蜴啊、蛇啊死啦，要行過去啊，點算啊？佢呢條吊橋行落去好實在，唔喐，嚇死我！哇，唔係喐嘅，原來喐嘅，冇事。Oh my god！ 你知唔知我下邊見到咩啊？咁而家我哋準備出發下一站，佢帶緊我哋去睇大笨象。唔知大家又有冇試過餵大笨象呢？咁喺呢度買一盒飼料餵大笨象呢係3萬嘅越南盾。咁動物園都設計咗斜坡呢，去令大笨象同我哋有啲距離嘅。咁所以小朋友喺呢度呢都可以好安全咁樣去餵佢哋。嚟到今日最期待嘅環節呢，就係長頸鹿餐廳啦。等我試下呢間餐廳好唔好食先。我喺 Klook 買飛嘅時候呢，咁呢度已經連咗15萬嘅餐飲券啦。咁我就補咗1萬蚊。咁就轉食咗呢個炸雞餐，佢份量呢其實都唔係話好多，咁但係呢個價錢嚟講算係咁啦，係意外地幾好食。佢好鬆脆之餘，入邊係超滑咯。唔使飛到非洲，喺呢一度呢都可以近距離餵長頸鹿。咁基本上呢啲長頸鹿見到你拎住嘢食，佢就會自動自覺咁樣走埋嚟㗎啦。咁呢一個 area 係你就算唔消費都可以過嚟。如果大家都想餵長頸鹿呢，都建議早啲嚟，因為飼料賣晒就冇噶啦。咁食完嘢之後就過咗嚟等 Safari 嘅車呢，就直接入去 Safari 園區入邊呢，就去睇啲野生動物嘅。呢架 Safari 車就係動物園入邊免費嘅遊園車，都係成個動物園唯一有冷氣嘅地方啊。咁佢就話其實左右兩邊呢都會有唔同嘅動物睇啦，咁所以其實你坐左邊定右邊呢都冇乜所謂嘅。Welcome to the safari. 呢一個 Safari 園區好有穿越非洲草原嘅感覺啊！因為呢一度咧會有啲長頸鹿啦、斑馬啦、唔同嘅野生動物喺你面前慢慢咁樣行過，咁其實呢一個感覺咧都幾震撼㗎。So many, yeah, so many. A group. Yeah, are you Korean? No, Hong Kong. Are you? 入到嚟呢個第2個 area 咧，佢有雙重嘅鐵閘喎，就知嚟了啦。估唔到首先出嚟迎接嘅呢係呢一隻黑熊，咁佢同我哋嘅距離呢，其實只係相差幾米㗎咋。正當我哋以為呢度只係一大片草地嘅時候，獅子就喺呢個時候出現啦。好搞笑，因為頭先咧見到佢嗰個獅子1黃4切，完全係 lucky one。坐呢架 Safari 車咧，全程大概20至25分鐘。咁因為動物園咧晏晝4點就會閂門㗎啦，我都建議大家早啲入園。咁我覺得頭先呢個 Safari Tour 嘅車咧係最值得搭，真係成個動物園最值得搭嘅一架車。咁我都建議大家一嚟已經可以直接去搭嗰一架 Safari Tour 嘅車，一家大細都睇到勁嗨晒駱駝。拗痕，佢竟然用呢條繩索喺度拗痕。我覺得呢個動物園咧都幾值得嚟。我差唔多12點鐘嚟到，而家時間係2點41分啊！呢度 around 留3個幾鐘，其實都好夠。咁主要係睇下你會唔會有啲咩體驗啊？可能你會去餵下長頸鹿啊，或餵下啲唔同動物呢，嗰度就會 spend 多啲時間咯。去完動物園就轉戰下一站，同大家去一個充滿威尼斯風情嘅地方。
咁我而家身後邊咧，呢度就係富國大世界啦。咁呢度咧係成個好似威尼斯咁。咁但係我而家過到嚟咧，around 3點鐘啦。咁其實佢冇乜鋪頭開嘅啫。咁你見到可能都係有啲massage或者係有啲餐廳喺呢度。咁上到嚟橋呢個位置咧，就可以睇到晒成個景色啦，好靚啊呢度。咁富國大世界呢度最有特色嘅呢，就係可以體驗坐貢多拉啊！咁不過呢，而家晏晝呢，陽光直曬，咁我建議都係黃昏時段坐呢，就會比較舒服啲。咁由於出邊呢，真係實在太熱，我就揾咗間 coffee shop 就坐低飲杯冰凍嘅好茶，俾大家睇下個景先。咁如果大家都想嚟呢個富國大世界呢，可以遲少少，可能差唔多5點幾先開始嚟啦。因為而家3點幾呢，其實成個大世界呢度呢係冇乜人嘅，咁啲餐廳都主要係 ready 緊晚市啦。咁不過我今日呢就未必會 stay 喺呢度食夜晚，我就應該會翻去我酒店附近，順便呢就去埋個 King Kong Mart 嗰度買手信啦。咁原來呢度4點至6點幾呢係會有唔同嘅 mini show 睇㗎。咁喺離開大世界嘅時候呢，就啱啱好遇到第一個表演環節。King Kong Mart 呢就係全島最大嘅超市，入面有一款咖啡呢係好飲到我想揾代購幫我再買啊！呢度就好似一個百佳超級市場咁樣，所有嘢都應有盡有。大家記得嚟呢度買手信啦。咁我都買咗呢一度嘅花生米餅啦，都係幾好食㗎。好多樣嘅咖啡糖啦，仲有呢款椰子餅都係必買嘅手信。呢度仲有啲蘆薈 gel 可以買。如果你真係曬傷咗咧，都可以喺呢度買個蘆薈 gel 補一補救啊！真係嚟到越南大國點可以唔買咖啡？終於俾我揾到呢個 corner， 我衝啊！全部都係咖啡，哇，好香啊！咁我個人幾推薦呢款香蕉 cappuccino 啊！咁如果平時你中意飲香蕉朱古力嘅話咧，一定要買呢款，係我唯一一款飲完係想揾代購再幫我買嘅咖啡啊！我最後嘅戰利品超多。咁最後今晚嘅晚餐呢，我就喺翻我酒店樓下嗰度食佢一個 seafood 嘅 buffet 啦。咁佢好正嘅，佢係對住成個海灘啦，然後佢仲會有菲律賓嘅 acoustic band 咧喺度表演，我俾大家睇下。咁呢度嘅晚市海鮮 buffet 呢，價錢係59萬越南盾一個人。等我帶大家睇下有啲咩好食啦。咁首先呢，呢度有一個 honey 嘅 lemonade 啦，仲有一個西瓜汁。甜品係有超多選擇嘅呢度。之後就會係麵包嘅區域同埋沙律區，咁都會有啲刺身啊、壽司啊俾大家揀。咁我自己覺得呢個忌廉汁青口呢係非常之好食嘅。咁可能大家呢都會驚喺富國島呢度食海鮮呢會唔乾淨，咁你哋呢都可以要求廚師煮熟啲㗎。因為呢一度呢係你睇啱啲咩海鮮呢，就同個廚師講，咁佢就會即叫即燒。咁佢嘅海鮮種類呢，雖然唔係話好多，咁但我覺得佢食物嘅質素都係 OK 嘅。咁同埋啲甜品呢，都係整得非常之精緻。咁因為咧我冇事先 book 啦，咁所以咧 outdoor 嘅座位就已經坐晒啦。咁如果你哋都想坐出邊對住個海嘅話咧，記得早啲 book 定個buffet嘅時間咯。咁今集咧就嚟到呢度啦，下一集亦都係富國島嘅最後一集，將會同大家去富國島嘅珍珠樂園，同大家睇大隻仔美人魚 show， 仲會挑戰我人生第一次玩火。咁精彩嘅行程，大家點可以錯過啊？記得快啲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！